朋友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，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藜麥嘅。藜麥係啲乜嘢嚟嘅呢？近年嚟咧，好多人都話藜麥咧係其中一種 superfood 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又會帶大家睇下市面上唔同嘅藜麥產品，同埋點樣睇營養標籤嘅。藜麥本身咧，中文咧我哋叫佢做一種麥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唔係一種麥嚟嘅，佢係一種種子嚟噶。佢嘅營養價值咧係非常之豐富嘅。藜麥嘅英文咧就叫做 quinoa， 有啲難讀嘅，咁咧好多時候咧係嚟自啲南美洲，特別好似係秘魯啊嗰啲國家去生產種植嘅。藜麥咧係非常之有營養啦。藜麥咧本身咧係有好豐富嘅蛋白質，其實蛋白質咧好多食物都有，但係藜麥裏邊嘅蛋白質咧係有含有9種必需氨基酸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其實我哋平時食嘅蛋白質咧就係以氨基酸做單位啦。必需氨基酸 essential amino acid 咧就係要靠食物嗰度攞得到㗎。藜麥咧就係呢啲種子啊或者麥之中咧，佢有齊咁多種必需氨基酸，係身體都做唔到㗎啦。咁就係呢一樣嘢就係佢嘅最大嘅賣點啦。所以咧藜麥咧係特別適合咧有啲人咧佢可能係少食一啲嘅肉類啊，或者一啲素食者啊，咁其實咧食下藜麥咧係可以補充到唔同嘅氨基酸嘅需要嘅。藜麥亦都係有含有豐富嘅纖維素啦。1/4一杯嘅藜麥咧裏邊咧就係有170嘅卡路里啦，咁咧脂肪咧係有2.5克啦，咁同埋咧係有纖維咧亦都係去到3克。咁一般人嚟講咧，其實1/4杯咧就係一個普通嘅食用嘅份量，我就覺得比較合理一啲。一般人咧都食唔到話一杯嘅除非你係可能超過一餐咧都係食藜麥啦。因為咧其實佢1/4杯都有170卡路里㗎啦，咁嗰度咧都等於大半碗飯嘅。但係裏邊咧嗰啲營養價值就會非常之豐富啦。除咗纖維之外咧，藜麥咧亦都係含有豐富嘅鐵質嘅。咁啊1/4杯嘅藜麥咧都俾到25% 咧全日鐵質嘅需要㗎。點解藜麥咧咁適合一啲素食或者少食肉類嘅人士咧？唔單止係因為佢個蛋白質係提供晒好多必需氨基酸啦，咁同埋咧裏邊嗰啲鐵質咧，亦都好多素食者因為冇食肉類咧，有陣時有機會亦都鐵質攝取不足。咁啊藜麥亦都係一個好好嘅補充嘅一個嘅食物來源嚟嘅。藜麥點樣食法啊？咁啊第一咧就係一杯嘅藜麥咧就係加2杯嘅水，即係1:2啦。咁譬如你係即係就咁放落去個煲嗰度咧，其實加水咧加佢雙倍嘅份量咧就咁煲就得㗎啦。市面上有唔同嘅藜麥啦，咁啊有白藜麥啦，有紅藜麥啦，咁亦都有種比較冇咁常見嘅就係黑色嘅藜麥啦。咁咧3種嘅營養價值咧其實都好接近嘅。紅藜麥同埋黑藜麥咧，其實就係嗰粒種子嗰層殼咧，其實佢仲保存咗喺度，咁所以咧食落口嘅時候咧，亦都會係比較即係 crunchy 少少啦，嗰個即係嚼起嚟咧，亦都會比較 chewy 一啲啦。但係咧亦都有少少苦澀味嘅。白藜麥咧係特別係適合俾BB 食嘅，咁因為咧亦都係比較容易吸收啦、消化啦，亦都係即係佢會腍少少嘅，比較適合 BB 嘅。可以放落嗰啲粥仔啊，可以放落嗰啲糊仔啊，咁都係可以煲飯咧，係加藜麥。點樣去煮藜麥咧？咁基本上咧就首先咧就要將藜麥咧浸咗先啦。咁咧就可以揾一個盒仔，咁之後咧就係冚咗蓋，咁之後咧就熬下去，咁就等佢沉澱咗，等佢沉澱下，咁之後咧倒咗啲水，咁之後你想嘅話可以再浸，就到時就加翻就倒咗啲水出嚟，咁之後咧就係可以攞去煮就得㗎啦。用1份嘅藜麥2份嘅水，咁咧就加落個煲嗰度咧，就係慢細火咁就去煮，就唔好冚蓋，咁咧就起碼係15分鐘。咁如果你想腍少少，可以去到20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好似如果呢種白藜麥咧煮咗出嚟咧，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好似係透明咗咁樣，好似有少少爆開咗嗰種嘅爆開咗咁嘅樣嘅。藜麥可以點樣食啊？最簡單咧就係加落飯嗰度煮，咁咧就可以用紅藜麥啦。如果加落飯嗰度煮乜嘢色嘅藜麥咧都係可以嘅，不過咧
可以咧就係用一啲紅藜麥啦，咁煮出嚟咧就會靚啲嘅。咁啊，亦都可以放落嗰啲粥仔啦，亦都可以放粥啦，亦都可以煮滾咗之後用嚟做沙律啦，亦都係可以係譬如煮一啲嘅湯，亦都係可以加入去嘅，咁就會好似有少少嘅粒粒。好多時候西湯咧都會放藜麥嘅，咁其實中式嘅湯咧亦都係可以嘅，咁好似裏邊會有少少呢一啲粒子咁樣樣，一啲熱藜麥粒咁樣樣咯嚇，咁啊大家可以按住自己嗰個喜好咧係去配搭嘅。市面上有啲嘅三色嘅藜麥啦，咁咧就大家亦都可以係嘗試一下，咁咧就係有白色啦、紅色啦同埋黑色三樣撈埋一齊。營養嘅角度嚟講咧，當然三色咧個營養價值就係最高啦，不過個口感嚟講咧都係需要多啲嘅，即係多啲嚼勁嘅，咁啊大家可以考慮去嘗試下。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影片嘅話咧，請你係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請你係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，多謝，拜拜。